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君君老師雅言大講堂嘅主講者黃慧君，Buffer 君君老師又嚟到我哋雅言大講堂嘅第114集啦。今日我哋講咩呢？我知道咧，大家都好中意睇我雅言大講堂，關於我哋所傳揚嘅正能量、正向思維嘅意念啦，同埋有時我哋會講要有善念啦，同埋我哋點樣去保持自己嘅能量場咧，我都教咗大家好多方法可。今日要講嘅一個話題就係關於生死嘅看開，點樣去看透生死，點樣去睇開啊！大家都知啦，我其實係天道嘅一員啦，一份子啦，冇錯。所以咧，我係要同大家傳揚一啲關於正能量同正向思維嘅信念嘅。最近咧，我聽到好多朋友咧都面對佢嘅親人離去，甚至係佢嘅寵物佢愛犬嘅離去啊。佢哋都好傷心，都會同我講。我都會作出安慰啦，同埋一啲正向思維嘅去嘅引導。係啊。關於咧人啊，或者係寵物啊，或者係萬界萬靈嚟到呢個地球上咧，其實佢哋都有佢哋嘅任務，佢哋都有佢哋嘅要完成嘅工作嚇。咁當佢哋完成嘅時候，佢哋都會離開，帶住佢哋開心嘅心情去離開嘅。可能有啲話，可能佢唔開心，佢病得好犀利，好辛苦。都係咁講一句，就係其實大家都要看開。佢比你更早離去嘅時候，其實你要記住，人咧就終歸有一別嘅。就算呢份寵物啊、花花草草啊、萬界萬靈都會有一別。佢個壽命唔可以超過200歲㗎嘛，係咪？所以咧，佢係會離開嘅，只係佢可能比你早走一步，於是你會覺得傷心。但係如果可能係調翻轉嘅時候，可能又輪到佢傷心，係咪？但係呢一個傷懷對你自己係唔好嘅，咁會令到你係一個對自己嘅心肝脾肺腎咧都會有傷害，所以咧盡量要放下，唔好將呢啲嘅思憶咧令自己傷害到自己嘅身體，知唔知道？傷心係一定有嘅，但係要記住，佢喺離開你嘅世界嘅時候，佢亦都喺另一個世界線度睇住你，希望你好好去生活嘅。咁所以你要堅強起嚟，振作，而唔係頹廢或者係日日哭喊。哭喊要個止境，要讓自己知道佢其實完成咗佢在人間嘅任務，佢有佢嘅職能要翻去㗎啦，佢要翻去佢嘅地方去繼續佢下一步嘅任務，知道嗎？所以從呢一點你要看開，咁你咧就唔會咁辛苦，你咧就可以好好地繼續向前行，要振作，知唔知道？要好好地振作，知唔知道 ？OK，拜拜啦！俾個咩你哋，俾個心心你哋，加油努力啊！拜拜。